大家好啊！今日我哋牛醫生與狗護士嘅錄音時間翻嚟，今日我哋真係好開心，請到啊牛醫生再翻嚟我哋。我想問下阿花哥啊、筍哥啲去晒邊度？第一，阿花哥聯絡唔上，因為佢可能真係好忙，打親電話都即係好耐冇見過佢啦，真係。因為佢即係佢以前份嘢喺電視台做，你知電視台。而家喺邊度做啊？都係電視台。哦，做咩咧？做計員啊？唔係，佢做呢個咩啊？做明星幕後啊。係喎。因為做喺電視台做有一樣嘢係密嚟噶，刪電話，即係你個電話有聲，你仆街㗎。可能係即係咁。咁啊，筍哥咧？筍哥啊大鑊啦！嗱，咁佢上翻大陸㗎啦，錄一兩條聲。係，琴日嚟咗㗎啦已經。錄啊，係啊，特登上嚟錄完兩條聲之後就聽日翻大陸。哦。翻大陸3個禮拜啊。做咩咧？佢而家？佢份工係我哋開今日條 free 先啊！今日條 free 叫港男港女第2集，今日牛醫生同我同佢講啦嚇，因為上集我都講咗，我都未得閒去理過呢啲嘢先。係咁啊！講埋阿筍哥先，筍哥係要上大陸，因為筍哥個老細咧就講一樣嘢俾筍哥聽，而家金融風暴，你唔再做嘢炒啦，唔係即刻減人工，即刻減人工啊！即刻減咗人工，咁即刻減人工之後咧，阿筍哥就梗係話。喂，你減人工，我又唔覺得真係上面好大影響。唔係佢做咩 freelance 啊？而家係嘛？係啊。反而我想喺度帶出少少咧，就係最近咧就有啲人喺上面咧想揾鋪頭咧再開鋪咧，啲租好貴同埋好難揾到地方。啊，呢個係真嘅。呢個就好奇怪，即係同97咪同呢個金融風暴今年嘅09年咧冇好似啱啱相反。大陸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嚟嘅。你聽我講先，牛醫生。格林斯潘、大前研一同埋另外一個經濟學者都講啦，全世界嘅經濟體都係一環扣一環，唯一一個地方能夠唔獨立於呢個體系嘅。呢個共產主義國家啦，中國咯。係啊，大陸，因為佢大陸係共產噶嘛。所以佢哋標榜呢個內需呢樣嘢。係啊，即係佢有咩事咪可以甩出嚟咯。好犀利喎！佢有咩事又可以扣翻落嚟，嗰係嘢得人驚喎。係啊，屌你真係嚇你！等於你北韓中意放隻核彈，唔撚中意放核彈。屌你得閒就而家你哋班人求北韓啊，唔好放核彈啊！唔係我求你調翻轉頭。佢得閒射2粒，你唔撚死啊！屌你，佢唔係飛過日本海啊，跌落日本東京啊！佢話咪得，失敗咗。你吹佢，唔好意思啊！你吹佢唔撚脹啊！真係吹佢唔撚脹。佢跌粒保齡球嚟，都嚇撚死你啦！唔係跌核彈啊！屌你！咁我哋今次講呢個港男港女咧，其實我都幾個禮拜前聽過㗎啦。係。咁其實就講翻阿嗰個港女就係講3萬，咁個港男就係 Peter 仔，係冇錯。咁另外就係阿女主播。其實佢主要都係想針對港男係啲電車男啫，即係中意睇漫畫。唔係佢針對咗，因為喺網上面有討論咧。佢哋針對一講3萬同埋阿女主播話佢哋老撚頭黑人憎。但係你覺得個 Peter 好黑人憎咩 ？Peter 啲低能仔啊嘛。唔係佢，我覺得我都中意㗎。我中意佢嗰啲嗰個叫咩啊？主播即係有啲女咧，女主播嗰啲咖啡店度啊，有人服侍我都冇所謂啊。冇嘢抄嗰間嘢，冇嘢抄，啲戇鳩仔先去嘅啫。唔係佢，唔係嗱，我就想，其實我都幾認同，我幾同情阿 Peter 仔，佢嗰啲好純真嘅。你話戇鳩，但係純真得嚟，佢好簡單嘅喎，人工唔高。有佢自知之明，佢自己知係咩料，但係佢唔係做啲傷天害理嘅事。我覺得即係比起3萬嗰條港女咧，佢嘅性格好得多。嗱，講3萬嗰啲咧，3萬港女就係老撚頭啊嘛 ，Peter 仔咪低能仔啫。低能仔，但係佢性格唔差㗎。性格就冇講3萬同埋我覺得嗰個女主播另外一個啦，即係亞視嗰個啦。係啊。但係問題你可以話女主播，因為佢嘅知識高啲，所以你唔覺得佢老撚頭啫。但係你點解覺得講3萬老撚頭啊？但係佢而家揾到份工9萬喎。唔係呢個問題，而係話佢講一套做一套啊嘛。咁啊係。即係前言不對後語。我睇到嗰段片就覺得，即係你啊呢頭又話如何對啲港男咁樣，但係呢頭你對嗰啲男人又阿諛奉承，又選手指啊嘛？9萬嚟而家揾到，我都唔知喎。9萬啊！做雞啊！阿筍哥就話佢因為喺間補習社裏邊做，咁呢間補習社咧就炒撚咗佢。第二間補習社因為佢嘅明星咧值咁嘅錢，就即刻挖佢角。但係我又想同大家講，佢嘅銷售限期係有個譜㗎，因為你嘅明星。喂，總好過 Peter 仔啊，8500蚊，最到而家仲係8500蚊。你要低能㗎嘛佢，大佬，你見佢講嘢一嚿嚿 presentation 又唔得。唔係，呢啲人咧嗱，我會同情佢㗎。點解？唔係，我覺得佢智商有問題喎，牛醫生。喂，呢個佢可能波德拉啫，但係個問題係波德拉佢直頭安德拉。唔係個問題。安德拉定佢係低能啊！屌你閪，佢唔係波德拉啊！你講嘢真係有涵養啊！
係啊，所以佢直頭 highlight 住係低能嘅。所以對方都讚我有鹹樣嘅講嘢啦，對你係有鹹濕，你唔係鹹樣。不過我想問下，而家帶鹹濕書過關會點？仆街啊！冇嘢嘅，你又唔係知做啲乜嘢，我講咁多次關都冇人理我嘅。我講啊，嗰陣時咧，我有個師傅啊，帶鹹濕書過關啊，一個波罰10蚊啊。而家冇嘢，佢話一個波計，而家冇以前咁得人驚。係咪啊？冇咁得人驚，你試下帶本紅風過關，屌你掟鳩你出境喎！方大陸唔理嘅，你唔係帶政治書就得㗎啦。咁啊，而家大陸你講乜都得，帶政治書就唔得。帶台灣書得唔得我都唔知，應該得啩？台灣書都得。不過我想講翻 Peter 仔，我唔係話咩，但係其實佢個問題，佢係真係有啲人即係天生出嚟，佢把口唔係好叻㗎，講嘢即係氹女又唔得，揾食你係代表佢個人都唔叻啊嘛。冇辦法，個人就係咁樣啊嘛。低能，真係低能。即係我有陣時發覺，如果我唔係讀咁多書，我都其實講真，我都未必講嘢都可以講到㗎。唔係啊嘛，真㗎。你嚇鬼我啊！屌！即係有陣時咧，我細個有個陰影嘅就係老師成日話嗱，你冇可能唔記得做呢樣功課，嗰樣唔記得嘅，即係成日同啲同學講。記得㗎啦。我成日都唔記得㗎啦，有咩問題？點啊？係睇乜問題啫？冇理由唔記得，點解叫冇理由咧？我成日都話。屌你啦！你睇任志剛都話唔記得啊啲嘢嚇，你講過係咩？我唔記得喎。雷曼時期唔記得。啲人精。屌你高官都話唔記得啦，你都戇鳩啊！啲頭仔嗰啲啊慘啦。克林頓都成日話唔記得嘢啊。唔係嗰啲㗎，屌閪話唔記得。係啊，佢屌完阿萊恩斯基我唔記得。呢啲咪叫政治高智慧啫。呢啲咁嘅嘢咧係適合高智慧生物嘅，但係問題我講緊 Peter 嗰啲咧就佢要溝女都慘，即係溝唔到女，好慘啊！溝低能㗎咯，翻大陸溝到我覺得佢。唔係啊，阿妹講嗰一單嘢聽，佢話咧佢有一個佢溝低能仔啊，係佢溝低能仔就溝咗我啦，我話真係低能，就係因為你唔低能，所以佢溝唔撚，佢啲心知有數溝，未必溝撚到你嘅，你明唔明啊？我覺得係呢個問題。咁我要扮得低能，同埋佢計過度過嘛。佢咧就話佢有個親戚，咁咧個親戚咧個妹咧就係點嘅咧？佢個妹咧就係個樣係捐好啊！佢話捐好啊個樣，咁咧就咩人嚟？香港人嚟嘅。香港人嚟嘅，咁咧就喺香港咧就做速遞。我話嚇冇理由㗎，香港係邊啲人做速遞咧？弱智同埋低能㗎啦。咁佢話女仔仲要做速遞喎，咁其實好難，除非佢好男仔頭性格啦。你知做速遞好撚慘㗎啦。佢話唔係啊，個樣幾靚㗎。咁仲有一樣嘢就係點咧？佢最低能係咩咧？就係話無啦啦個麻甩佬同佢講，即係拍拖嘅時候未乜見過個樣，見過1-2次嘅啫。就去啦。唔係啊，就同人孭咗10幾萬債。呢啲女我又真係做唔撚到喎。咁咧，嗰條女就問嗰個，佢又傻唔撚得晒喎。咁佢老豆問佢喎，你見過個男朋友未㗎？未啊。見過2次咯。咁見過2次，你同人孭10幾萬數？唔係啊？呢啲我話俾你聽，我真係想識啊！我一生都未撚試過，有啲又話可以即係免費。唔係我哋一生試過幫人孭10幾萬數啊嘛！我幫阿九婆碌卡啊！我話俾你聽，嗰2張卡嗰日一攞出嚟，哇！我真係咁樣。所以我咪就話有時做人咧，點解咁慘咧？好似我咁啊，不如跳下掣，有陣時都無妨咧。梗係啦，我話俾你聽啊，劉醫生，你老婆。我諗俾你嗰啲卡數啊，都唔夠九婆嗰啲金。我絕對唔金係。我話俾你聽，阿九婆有一日咁咧就同我一齊去即係買嘢。係。咁去間名店度買手袋，個 sales 你知唔知講咩啊？講咩咧？買咗大約2個鐘頭。阿九護士啊，唔好再買啦，啲嘢都唔啱你，下個月再嚟過。點解咧？新貨。阿九婆因為瘋狂咁買啊嘛，買咗好撚多。喂，嗰啲 sales 都幾好喎，對你嚟講。因為都揀唔到落嘢啦嘛，咁之後我翻嚟睇一張卡，我真係講一個字，哇！咁你有咩可以做啊？找數咯。你又太過，我覺得你又太過總你老婆。你找數，唔係你想點啊？話佢咯。劉醫生，你話佢喺出邊啊？你夠膽你話佢啊？唔係咁樣找卡數，我又唔係我。你話佢？我又唔係找卡數，覺得問題。你兩個話下佢鬧下交，增進感情，可能買少啲嘢咧。呢個係咪知啊？佢係買少啲嘢，但係之後再買一樣嘢咩？買兇殺你啊！佢買少好多嘢，之後就買兇懟冧你。屌你真係！屌你老味，諗住計幾撚狼啊！屌你！咁啊，我就想話啦，其實香港個定義其實電車男，我都問過一啲19、20歲嗰啲女仔，我問過喂，其實你哋點定義電車男呢個？未成日上網打機，嗰個其實上男唔係冇錯啦，我想問男的成日上網打機有咩問題先？佢唔係啊，嗰啲打撚到撚得人驚嘅，佢話。總之係成日都唔撚食嘢，又先打落晚又唔理你啊，又唔拍，即係如果同條仔拍拖，佢話如果我係條女，我一定唔會揀呢做仔，原因就係佢應該打到唔理條女嘅。係咩？係啊。
嗱，不過咁，係我試過有一次咧，即係我可能真係未遇過呢啲。我試過上網就係識咗一條女，係咁咧嗰條女咧就即係出嚟見過一兩次面，係冇介紹你識。係咁嗰次係點嘅咧？嗰條女就話：我條仔咧就唔知得唔得。我話咩條仔得唔得？條撚啊！係條撚得唔得？我話點解？佢話拍5年拖，咁啊淨係屌過一次係啫。咁啊真係我話唔得啦點解啊？佢話因為日日過嚟打機咯。哇！呢啲其實好怪嘅性質。係啊，我話佢唔使做嘢嘅咩？佢話佢會做嘢嘅，翻工嘅。佢話我話佢翻工做咩？做電腦咯。我話佢翻工做咩？打機咯又係，即係佢翻工又係打機，放工翻到屋企又係打機。好奇怪嗬！係啊，我話咁佢係咪因為而家個生活嗰個人嘅生活嗰個社會令到人係冇咗興趣咧？個個都係嗰陣時候佢淨係上網打機同打飛機咯。哦，即係佢上網有。咁你嗌條女幫佢打飛機咯。佢喺公司打喎，嗰條仔話。中唔中意翻屋企打？唔中意翻。哇！呢個真係好奇怪。我話會唔會你個樣好核突咧？咁我真係見過佢啊嘛。咁港女咧就我哋講到啦，即係不嬲睇香港嘅女仔性格就係唔好啦，即係呢個係真嘅，普遍我哋撞到嗰啲唔好啦。咁當然我哋都見到有啲好嘅，係咪邊個？都有我哋都見。